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夢的家園 channel， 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Mona。今日咧好興奮啦，嚟到咧中山淡洲中澳春城呢度同大家介紹一個明星都買咗嘅樓盤啦，而且唔單一個啊，仲要有2個女神買咗啊！哇哦 ，TVB 嘅女神，之前咧我睇《衝上雲霄》睇到孫慧雪嘅啦，跟住咧仲有吳若希咧，之前咧已經係較早前咧買咗噶啦。咁2位女神咧，我就係買咗我身後呢度啦。我身後呢一度咧，其實係買咗咧呢一度41呢一度2棟嘅，後邊遠少少嗰度。而家咧上面咧已經有啲窗簾啊，咁樣其實做緊裝修噶啦，全部都係現樓嚟噶。今集介紹嘅全部都係現樓啊，而且咧仲係中山淡洲唯一一個樓盤有板字型嘅樓盤喎。好啦，跟住我哋今日介紹嘅咧就係呢2棟啦。鏡頭前面呢2棟咧就係42同埋46棟嘅戶型嚟嘅，先介紹42棟先，同埋有咩優惠政策先。好啦，呢一個42棟咧，我哋呢一度咧就係2梯4戶嘅戶型嚟嘅，而且仲係一字型嘅板樓，即係1梯2戶咁樣噶，但係等於好啦。仲有入邊賣緊嘅面積係乜嘢呢？同明星同款嘅，因為其實佢哋120幾方嗰啲已經賣完啦，咁同明星同款嘅只有118方嘅啫。咁咧118方咧有2個戶型啦，咁然後咧仲有嘅，我哋仲有除咗4房2廳2廁1個陽台呢個戶型之後，仲有南北通透噶。而46棟咧就係2梯6戶嘅戶型嚟嘅，咁包攬咗係乜嘢咧？就係一啲細面積嘅戶型啦，77方、87方嘅2房2廳。1個露台啦，係個南北通嘅添，仲有咧97方嘅戶型嚟㗎。咁呢一個咧就係3房，都係南北通嘅戶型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呢2棟咧，包括細單位，由細單位到最大嘅單位咧，都包攬晒㗎。而且價格啦，價格方面咧，由46棟嘅105萬到135萬嘅總價啦，去到42棟嘅一個140萬到170萬嘅一個總價㗎。因為咧140萬到170萬呢一個42棟嘅戶型咧係大好多，同埋咧嗰個朝向啦各方面咧我都覺得係幾好嘅，因為係可以望到少量嘅河景啦，再加上咧佢哋嗰個露台咧包咗起嚟之後咧，贈送面積又多啦，包咗起嚟之後咧個廳啊巨廳嚟㗎，巨大啊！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大概均價咧係14,000啦，到16,700蚊一方咁樣啦。好，咁呢一個咧位置咧嗱，我哋呢度咧已經係第5期㗎啦，同大家講翻，所以咧人氣咧係非常之夠㗎。其實咧喺鏡頭前面咧，大家都睇到咧呢一棟咧係明星買咗嘛，裝修緊㗎啦。咁其實咧其他咧都即將交樓㗎，係現樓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大盤啦，交通咧好好，交通咧10分鐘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如果有家庭啊，或者退休人士啊，或者你喺港澳嘅人士咧，其實買咗呢度之後咧，好近可以去到一個大商圈啊，就係華發商都啦。而且10分鐘又可以去到山姆超市啦，咁一家人咧又可以去行下街買下嘢 shopping 啦，好開心。跟住仲有啦，20分鐘又可以過關去到澳門同香港喎，20分鐘港珠澳大橋口岸啦。咁然後交通咁便利啦，咦？如果我唔揸車呢？唔揸車仲有選擇嘅就係我哋呢一度門口屋苑自帶一個直通巴士係往返香港㗎啦，已經，所以咧非常方便。咁同埋咧一個明星效應啊嘛，咁其實2位咧女神媽媽級嘅女神啦，咁其實佢哋咧都係好嚴選為小朋友嚴選一個生活環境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度既然佢哋2位都選擇得呢一個屋苑咧，一定係有佢原因嘅。一陣隨住鏡頭咧，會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呢個戶型有幾靚啦，空氣幾好，仲有幾咁通透嘅一個戶型啦。位於46棟3樓嘅2梯6戶嘅戶型，
今日鏡頭介紹嘅，而家即將為大家開箱87平方2房2廳嘅呢一層咧，已經包辦晒2房同埋3房噶啦，都係南北通噶吓。好啦，呢一度獨立嘅使用走廊嘅空間，咁呢一戶咧，除咗你之外，獨戶冇人噶啦。好，跟住我哋入到嚟呢一個咧。電子門鎖都係標配，創意嘅空間俾大家睇睇先，展示俾大家。好啦，交標嘅時候咧唔係咁嘅，不過所有洗切炒嘅一個廚房用具全部都齊備㗎啦。嗱，除咗呢個雪櫃啦嚇，同埋呢個焗爐啊。好，跟住我哋咧通過呢個廚房煮飯煮到熱辣辣嘅時候，好，我哋唔需要騷擾任何客人嘅情況下，直入去浴室沖個涼先。跟住咧入到嚟呢一個浴室。交標嘅時候都係5件套齊備晒㗎啦，呢一個係一個創意嘅空間，名次嘅一個設計啦。好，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南北通嘅客廳，87平方做到南北通嘅客廳，哇！呢一個開間超過10米啊！嗱，好深㗎，行到嚟呢度，但係原本嘅話咧係一個陽台，即係露台嚟㗎。贈送嘅面積咧係2.8個平方，所以咧呢一個完美嘅包窗示範係啦。而家其實包窗興啊嘛，所以咧包咗之後咧，你睇下個觀感咧係好好多㗎，係啦，而且都係南北通嘅窗，所以其實露台咧。你話有得冇又得，咁然後望住嘅景觀，哇，3樓都靚㗎。嗱，我哋呢度咧，你睇到少少黃泥嘅呢啲唔係做緊乜嘢，其實只係做緊一個花園園林俾大家有一個舒適啲嘅目視覺啦。咁然後本身嘅綠化率都已經好高㗎啦，望住個籃球場，咦，小朋友喺嗰個籃球場玩緊喎。可以直接望到啦，係啦，咁呢個係低層啫，完美示範俾大家睇下。好啦，跟住咧，我哋嘅開間，呢個創意空間下只作參考。咁我哋坐喺度咧睇電視咧都係非常之舒適㗎。咁然後去到呢個飯廳啦，飯廳都幾大，仲可以放翻餐邊櫃添。個餐邊櫃咁深，成個飄窗咁深，都仲有咁多嘅空間。然後呢個位置。圓形餐台都冇問題啊，絕對駕馭到嘅。跟住咁大嘅南北通嘅玻璃窗，望住嘅其實而家整緊一個綠化嘅園林㗎，所以將來咧呢度綠油油㗎，低層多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嚇。中高層開揚，低層望翻內園景觀。好啦，我哋睇下呢個2房先。2房咧絕對係家庭嘅首選，因為左右兩邊㗎。我哋先睇下呢一間先。我哋右手邊咧，你睇睇啦，贈送嘅面積咧係非常之多噶，都有1.4平方嘅贈送面積啦。咁呢一個位置都係望翻內園嘅景觀啦。跟住我哋咧呢張雙人床其實可以做兩邊落床，跟住嚟到呢度多咗空間嘅，因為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係一個書台啦，同埋一個衣櫃啊，係啦，咁就轉咗入嚟之後咧就會更加靚啦，係啦。咁然後我哋咧對面啦，對面就係可以做兒童房、青少年房。或者甚至乎你做翻衣帽間都得，兩夫妻上嚟退休度假都可以啊。跟住呢一度做翻雙人床，呢一度咧係偷咗少少個窗邊個空間嘅，咁但係都有1.8米乘1.5米闊噶啦。咁呢一度咧書櫃或者衣櫃，跟住書台，或者你即係整個打籃球嘅地方都得啊。呢度其實真係都幾大啊個空間感。呢個係一個創意空間，不過本身交標嘅時候咧係梗房啊，即係呢一個門口呢一個係牆嚟嘅，呢部係牆嚟，梗房嚟嘅嚇，咁只係咧做咗一個改造咁解嘅啫。好啦，87方咧同大家介紹完啦，梗係同大家介紹個價格啦。個價格咧 OK， 我覺得 OK 嘅，因為咧呢一度位於坦洲中澳春城咧，14,000蚊一方，14,000蚊一方，87平方。咁仲要首期咧，大概係11萬左右啫。咁總價咧都係110萬左右啫。如果計坦洲嚟講咧，仲係現樓嚟講咧，呢一度咧係你嘅首選噶啦。一陣話俾你聽點解係咁先，因為一陣咧 Mona 要帶大家去睇一個大少少嘅戶型嘅。同大家介紹一個同明星同款嘅戶型啊！呢度咧就係位於42棟㗎。啱啱明星孫慧雪女神啊，
大家眾人嘅女神買咗隔離41棟，但係咧已經賣晒啦，好好賣啊！咁咧42棟而家為大家即將開箱介紹，細大概10個方左右嘅啫，118平方嘅。都係同款格局嚟㗎，咁呢一個咧就係4房2廳2衛嘅戶型，南北通㗎，一齊帶大家開箱睇下啦。我哋呢度咧就係交付標準，眼見嘅全部都係啦。電子門鎖呢度全部標配，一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客飯廳啦。首先同大家介紹咗呢個飯廳先。呢一個飯廳位置咧南北通透啊嘛，咁呢一個咧就係贈送嘅面積嚟嘅呢個位置，係啦呢個位置。咁然後咧，我哋咧半贈送嘅就係呢一度半贈送嘅，咁呢一個花池嘅少少位置就全贈送嘅。咁呢個交付都係呢一個標準嚟㗎啦，交付標準。咁望住嘅我哋咧會做緊一個綠油油嘅一個花園，咁綠化咧係好高㗎啦，將來係啦，咁而家已經做緊，好快做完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呢個42棟嘅位於望到少少河景嘅，同埋內園嘅景觀，位於咧5樓嘅位置嚇。而家呢度位於5樓嘅洋辦間，咁有少少嘅一個聲音嚇。好嗱，記住係2樓呢一度咧就係廚房啦。入到嚟廚房，雪櫃、煮食、洗地盤，仲有名廚設計。呢一個位置咧都可以咧做翻一個放翻啲小家電嘅。好啦，跟住我哋咧出翻嚟啦，我哋個客廳位置咧，哇，開間2米啊，咁大嘅開間，難怪係明星同款啊！呢一度咧好大啊，佢哋標榜個露台咧，其實咧大家可以做翻包窗，因為咧其實好多都係包窗咧係好靚噶。呢一個位置咧有1.5個方係贈送嘅，係一個叫做花槽位啦、花池啦。咁但係咧呢個係已經係交付標準係咁樣欄杆係咁噶啦，即係有小朋友都唔怕，因為佢欄杆都好高下，你睇下真係好高下。咁咧然後呢一度咧，其實包完之後咧，就係成為你個廳嘅一部分，所以你個廳咧係巨廳，記住係巨廳。好啦，跟住我哋入埋嚟呢一個位置，呢個咧客廁3段式嘅客廁啦。咁呢度咧係有10尺啦，即係1個方係贈送嘅名廁嘅設計，幾件套全部齊備晒㗎啦。呢度係啦，呢一個標準交付嚟嘅。咁咧，如果就算有小朋友想洗一手，又唔使入嚟揾你係嘛，你都可以繼續沖涼，外邊就可以咧有客人有小朋友洗手都得。好啦，跟住我哋呢度第一間房間，哇，好大呢間房間。呢度咧個房咧係2個方，即係有20尺，都係贈送俾你噶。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向住我哋內園嘅景觀嘅2樓，記住係2樓嚟噶。咁而家你睇到嘅就係籃球場嘅一個景觀啦。哇，呢度好大，好似唔似客房喎，似主人房多啲啊嚇。咁呢一個位置咧，可以放到一個特大雙人床、衣櫃加床頭櫃2個，再加一個書台或者化妝台都冇問題啊！真係呢個係超大嘅。好啦，跟住我哋嚟到第2間睡房。第2間睡房咧，呢度咧就係有1.5個方，即係一個飄窗位置嘅贈送面積啦，即係15尺左右。咁呢一個位置都係望住內園景觀，成間屋都係南北通透噶啦，採光度非常之足夠。好啦，跟住我哋睇第3間房。第3間房咧都係同樣嘅朝向啦，呢度贈送面積會多少少嘅，因為呢度係2.5個方贈送面積，係呢個少少嘅位置啦，因為佢係 L 型嘅窗。L 型嘅窗咧有個好處，睡房咧採光度非常好，喺度整個梳妝台或者書台，真係溫書啊化妝都係靚啲嚇。咁跟住仲有呢一度位置咧，啱啱可以放張雙人床，採光度又夠。跟住呢個位置暗暗地就係放翻個衣櫃嗱，咁就一流啦，完全唔使諗咩位置啦，就咁放落去就係啦。好，跟住我哋睇翻啦主人房。主人房咧呢一個位置咧，首先唔好講個套廁先，我哋咧先入咗嚟最盡、最深、最後呢個位置係嘛？好大啊！咁呢度咧就L 型嘅一個設計啦，咁都係好處係採光夠。望嘅空間，望嘅一個視野開遼開闊啲啦，仲有綠化園林盡收你眼底啦。如果你買低層，中高層就再空氣再開揚啲啦，空氣好啲啦。好，呢度2.5個方贈送面積嚟嘅呢個位置25尺左右，放翻都係啦，三邊落床，仲有咧，其實咧呢度長度咧，其實可以呢度放翻個床尾櫃嘅。
係啦，都可以放到一排床尾櫃裝飾，放翻你哋心愛嘅擺設。嗱，呢一個位置就係個客套廁嘅套廁。嗱，呢個套廁咧，呢一個位置係淋浴間啦。淋浴空間咁跟住名次嘅設計啦，都係5件套齊備晒啦。啲用色用料咧都係好白雪雪啊，好乾淨嘅感覺嘅，係啦。咁同大家講翻啲重點先，亦都同大家做翻個結尾先。嗱，我嘅女神咧，孫慧雪咧，啱啱就買咗隔離嗰棟啦。咁因為咧，其實除咗我以前見到佢嘅時候咧，其實係《衝上雲霄2》TVB 嘅劇集嚟嘅。咁我見到佢咧，就覺得哇，呢個女仔好靚啊！跟住之後咧，但係後尾咧，佢仲被稱為宅男女神添。佢就買咗隔離嗰棟嘅120幾方。係啦，都係4房。咁我哋呢度咧就110幾方，就係同樣嘅，因為嗰度咧賣晒啦，冇得帶大家去睇啊。所以呢度咧係同款嘅戶型，細少少110幾方嘅啫，但係已經咁大啦。孫慧雪咧，我哋一齊聽下孫慧雪咧對呢一個單位嘅戶型咧，同埋佢買嘅嘢有幾中意先，一齊去見。恭喜孫小姐成為中澳春城尊貴嘅業主，恭喜恭喜！多謝耶！其實我最初嚟呢度咧係我朋友帶我嚟嘅，咁我係有好多香港朋友都買咗呢一度，所以我先至好放心落訂。咁同埋咧嚟咗幾次啦，我發覺哇，原來呢個社區環境都幾好喎，有好多小朋友啦，咁同埋咧佢係比較靜嘅一個環境嚟嘅，咁所以我自己都會中意。呢度啦，好近港珠澳大橋啦，返香港係好方便，而且咧門口就直通車噶啦，同埋咧佢好近澳門，所以咧喺呢度咧，無論去邊度玩咧都係咁方便嘅。呢度周邊嘅配套都好成熟，買嘢食飯幾分鐘就到，同埋啦呢度嘅園林啦好大啦，設施亦都好齊備，所以好啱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喺度住嘅，我覺得係入流嘅。我自己覺得咧，中澳嘅品牌比較穩陣啲啦，因為咧我唔係買樓花啊嘛，我係現樓咁樣嚟睇，即係我自己想買嗰個單位咧，我就直情去到個單位去望究竟出面望到啲咩啊，咁入邊實質有幾大啊，咁對於我啲香港人嚟講咧，就會覺得比較安心咯。呢度交通方便，園林靚，配套齊，真心推介香港人可以過嚟睇下㗎。好啦，大家聽完孫慧雪我嘅女神講嘅有幾好咧？呢一個屋苑嗱，大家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咁呢一度咧，其實係全中山淡洲唯一一個中澳春城啊！呢度唯一一個嘅盤係板樓，係啦。板樓有咩好處咧？因為佢係2梯4戶之餘咧，佢係獨立一個電梯係2戶人使用嘅。咁然後通過一條長嘅走廊咧，去到另外嗰2戶。咁所以板樓型嘅設計咧，有幾個好處：空氣好，私隱度高，同埋咧。亦都係我哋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南北通透，呢個係一定噶啦。咁所以咧有呢幾個好處咧，難怪孫慧雪剛才咧都係咁中意呢一度噶。加上咧佢都有提到呢一度，因為佢哋嘅屋苑內入邊嘅配套咧係非常之多，一個遊樂設施、健體設施啦，都係好啱小朋友啦、家庭啊去玩啊娛樂嘅，退休人士都啱嘅，仲有一啲健體設施嘅。咁咧呢一度咧係一個大盤淡洲大盤嚟嘅，而家已經喺度第5期啦。第5期，咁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嗱，最緊要咧，我哋實際啲講翻先，實際啲講嘅，我哋就係呢一個嘅價錢啊嘛。咁啊呢個價錢咧，其實個均價咧，因為係現樓嘅關係咧，均價咧就係大概係14,000蚊一方嘅，14,000蚊一方。咁接落嚟咧，其實月供咧大概係5,000-6,000蚊左右嘅啫。咁所以咧呢一度個總價咧都係大概係120幾到130幾萬左右啦。咁所以咧我哋推介咧就係推介呢一度俾大家，但係咧大家要記住個區間價錢有啲唔同嘅，低層同埋中高層都唔同價錢，去到咧120幾啦，去到150幾萬都有㗎。咁所以呢一度咧，大家要考慮嘅因素咧就係嗱，如果你唔怕。好坦白同你講，如果你唔怕放工返工時間咧係少少塞車嘅話咧，咁你買呢度咧係好選擇嚟嘅。加上咧，點解明星都買嚟呢度度假咧？就係因為佢好近口岸同埋山姆超市㗎。呢度10分鐘左右已經可以去到山姆超市啦，仲有咧20零分鐘已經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過關返香港㗎啦。咁加上我哋呢度門口已經有直通巴士。
係往返香港嘅。咁所以呢一度咧係好受歡迎啦，入邊配套又好啦，交通又完善啦，仲有嘅就係佢價錢又夠吸引啦，係咪？因為咧，如果板樓嚟講啦，喺呢度中山淡洲係真係淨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呢度中澳春城啦。咁所以咧，之前咧都有越難越愛嘅一個吳若希啊，吳若希女神啦，越難越愛。咁咧其實咧佢都有拍好多咧一啲節目嘅，除咗拍劇之外啦，唱歌啦，哇！真係多方面嘅藝人啊，真係好勁。咁我覺得佢咧嗰個拍嗰個兒童節目啊，兒童節目我都有睇啊，好好睇啊，係有去過即係佢老公啦，同埋佢啲小朋友出嚟拍啦咁樣。咁咧其實咧佢都係買咗中澳春城嘅，就係孫慧雪小姐嘅隔離嗰度。咁所以佢哋兩個已經做咗鄰居啦。咁如果記住你都想同兩位明星咁靚嘅女神做鄰居咧，記得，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記得約我 Mona 夢的家園嚟睇樓啦。呢一度咧，我哋會有專車接送啦，由你從你嘅家門去到你呢個樓盤度，帶大家嚟參觀樓盤。我哋仲會贈送39,988蚊嘅一個家電大禮包。呢一度咧係有一個產權車位㗎，記住係有車位㗎。咁我哋咧再送埋家電俾你咧，你就可以咧好舒適咁咧入住啦。好啦，今日介紹嚟到呢一度啦，下次我會馬不停蹄為大家準備更加多嘅優質信封項目㗎。下次見啦，拜拜。如果你哋鍾意我嘅視頻，快啲訂閱我夢的家園嘅 channel 啦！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我嘅視頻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啦〜